Hello， 大家好，翻到嚟二次元4.0，我係深夜教父，好開心，有位神秘嘉賓 Faker， 唔係英雄聯盟嗰個，但係佢都好勁啊！佢香港柯南 ECG 先驅者，宣傳大使係唔係先驅者。我哋今日並唔係開柯南卡，我哋今日係開 Pokemon 嘅黑白龍。嗱 ，Faker 話佢自己係我開親 Pokemon 銀包必中。呢個咧，我希望係相確。佢，因為佢咁樣同我講完咧，我就覺得嗱，一定要揾 Faker 去幫手開包，因為咧我之前開親嘅卡咧，大家睇翻之前啲片，近期嗰2-3次開卡致富嘅卡，慘不忍睹。今次我要揾阿 Faker 嚟轉運。拭目以待，卡神器。片咧發現我係冇長期都係冇圖，跟住之後咧突然帶定一堆圖俾我，佢驚我冇揀選你自己心意嘅卡，蚊到呢下百萬。嗱，我都要講翻係多謝碌卡係幫我頒到2箱黑白龍俾我，但係佢真係多謝佢贊咗俾我，要多謝碌卡嘅老闆。日版好少開。哦，你開港版多，唔係我開親都一定係開日版，好期待喎。講就好勁，做就哇好多包。SR 人嘅話，個盒卡有機會有爆配㗎，即係你抽到小丑啦。我唔想啊，抽到好似嚟咁。你需要爆配啊！講咁多，開卡啦喎！講咁多廢話嘅我哋。開啲咩卡咧？睇下開咩卡先，拉得個邊先。咦，出咗啦 AR 卡。AR 卡係咪第一張？哇！呢個好靚啊！呢張黑白龍咧，呢 set 嘅 AR 卡咧，即係黑白龍呢度嘅 AR 卡，其實隻精靈都有佢嘅 AR 卡嘅，所以佢呢度嘅 AR 卡款有好多。係咪要儲一套啊？如果儲一套應該係好貴。我咁見到條邊。咩啊？哎呀，咁樣衰嘅呢個唔得啊！呢個哇，好得意啊！呢隻我覺得係唔啱我同你嘅口味啫，應該有人中意嘅。 OK。有啲嘢，睇嗱呢條邊，見到呢條邊啊？見到啊！我見到啦已經。呢張係咪？哦，係，但係 OK 喎呢張。呢張可以。唔係呢一彈嘅 AR 卡真係唔好介意各位，我覺得呢彈嘅 AR 卡咧係靚過火箭兵團。有條女。嚟睇下先，拉先。大家睇下條邊，見唔見到啊？哇 ！SR 邊喎。即係爆配咯。啊爆係啊，冇錯，哇！但係係咪條女咧？有冇睇錯咧？唔係條女咧？唔係呢個女仔幾靚喎，認真。安啲女係最值錢㗎。係啊。不過呢張就 AR，有條魚喺度。又有張 AR 卡啦。OK，睇呢個。又係張 AR 卡啦，睇下先。睇下靚唔靚？哇！好靚喎，而家啲卡好高質喎。個畫師係咪李如紅嗰個畫師？嗰張好似唔係好討好嘅。超臭啊！唔係精靈嚟嘅，但係應該似 SR 卡嚟嘅，係。驚啊！呢個邊好服啊 ！SR 我唔知，我成日覺得 Pokemon 嗰啲 SR 咧，永遠都係服㗎，未出到喎，會唔會冇爆配嘅其實？哦，唔會啊，一定有爆配嘅。係咯，我記得係會有爆配。冇爆配，我翻去貼錢。AR 咩嚟㗎呢張？哇，好靚啊！佢哋全部都係同一個色通，得翻2包咋，但係仲未出到保底啊！仲未有大師球出現嘅？唔係保配㗎。都有喎。大師球咧，上一彈係唔保配㗎。有，一定有張 Master Ball，肯定嘅。肯定唔係。肯定有，一定。難信，大家快啲留言解答呢個問題，我要打佢個嘴。有啦，原來我留咗張大師球喺度。有 SR 人都唔爆到配。有㗎 AR。咦？咁即係唔係爆配喎？冇爆配，我翻去貼錢。冇爆配，我翻去貼錢。冇爆配，我翻去貼錢。自稱開國 pet 神手呢樣嘢，暫時有啲保留。唔係啊，冇歌 pet 㗎，冇開到咪即係冇咯。發現咧喺架車度開卡咧，位置係有限。因為佢肥。可以咁講。我會承認呢樣嘢嘅，即係唔聲底下咧，已經自動開咗第3盒啦。第2盒咋？第2盒已經開咗。係啊，啱啱偷㗎嘛。已經直接開咗第2盒咯。我要俾大家見到我啱啱講嘅所有厲害嗰啲。只不過係慢慢證明緊，一步一步咁慢慢證明緊。其實你嘅係一個啱啱嗰啲全部都係大喎。醫生話講大牙，我甩大牙㗎。你咪未換牙啊？
緊甩咋嘛？你而家係啊，啱啱18歲咋。 18歲啊，啱啱啊！係啊。我都係喎，咁啱嘅。咁啱但係你嘅，生得有啲經歷喎。係啊，生得有啲經歷啊，係啊，有啲急進咗少少喎。咁你會急得太多咧？會唔會太急咧？唔係同你差唔多啫，我都年紀相符嘅。我點解我當時揾你傾偈咧？即係我哋有啲 event 度識嘅，咁樣揾你傾偈咧，我呢個人應該同我嘅思想差唔多。一張 AL，哇，好靚啊呢張！呢張未有，呢張係蒙面超人。我而家都直接開第4盒啊！真啊，我一定會抽到嘅。喺佢好努力開嘅時候，我都要開第4盒。咩嚟㗎？AL，AL 關祖 Sir。人哋叫青藤蛇。呢張靚啊！正中間位置甩甩先。哇 SR 嚟嘅又係。我同你啱啱嗰張。唔係啊 AL 卡嚟㗎。咩唔係喎，我以為 AL 卡嚟。 SR 嚟㗎。邊張啊？唔係。啊，唔係咩？唔好意思啊，搞錯晒。復晒，全部錯。復晒。幾時開到歌 pad 啊？我覺得你相信就有嘅，人係要有希望。OK，AR 都唔差呢張靚嘅 AR 日出。 OK 啊！你平時喺邊度玩開卡咧？你自己柯南卡會邊度玩開？荔枝角柯南 TC 最出名嘅卡鋪就係 Battleground。有卡。呢張靚呢張咪我要見到唔知有冇？我今日幫阿婆執咗。我今日都幫咗好多人我覺得你今日好靚仔，有 feel。做到好事啦又。做呃到一個人啦，有啲嘢睇。有啲睇啊，真嘅，係真嘅 AR 嚟嘅 ，AR 嚟嘅，AR 嚟嘅。但係呢啲全部未有重複喎，我哋好勁喎。開始狼來了。黑龍嗰個 SR 跑緊出嚟，係啊，但係佢話唔想出嚟住啊。佢講嘢啊，聽唔到咩？聽唔到啊！真係。其實我覺得自己都癲啦，我知真係會成日認住啲卡係有爆配啊，但係我覺得你勁啲，你有幻聽，你會覺得得咯。爆炸。未中喎，仲未出喎，你張 ACR，未出喎。張 B 得啱未出喎，我啲 AR 喺晒度。好。呢張冇。撞咗啦，有撞咗，重複。兩包，最後兩包，我下左定右？我估有。呢個？係。咁即係呢包會出。邊先 SR 服子。好服啊！好服啊！ OK， 你睇後面嗰張，哇，好樣衰啊！大家望下呢張，欣賞下佢。我發現我應該俾阿 Victor 壓咗個，但係 SR 嚟。打孖嚟，喂！好服啊！咁呢個係頭先嗰盒嘅剩低個包。嘅，望下條邊先。完，冇事發生。點指兵丁點着睡人做大兵，男女廁所都入得唔出得，出咗就變骷髏骨。OK， 揀完，耶！好少學雞啊！呢個點指兵兵方法好少學雞啊！大家1、2、3，耶！決定要剪晒佢，一次過倒出嚟。嚟啦，大家！分一半喎。望下先。呢張哇，都好得意喎！呢張靚，我中意呢啲。呢張 OK 喎，呢張。好 Q 喎呢張。風格係。係真實嘅布織畫。啱啱有啦呢張。有張啦。好，我哋嘅保單仲未出嚟。仆街！係咪啱啱嗰張嚟㗎？應該唔係，我哋啱啱嗰兩張喺度。屌3張啊！屌！而家唔識講嘢。ACR 嚟啊 ！OK，啲 OK，我哋有張 ACR 都好開心㗎。我哋開咗6盒，跟住開出嚟嘅結果，我哋最開心嘅有一張 ACR 同埋有5張嘅 SR， 係留俾白龍啊個福氣。係啊，就去到呢度，中意我哋片咧就記得喺下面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。我哋嘅 channel 4.0。